哇，好舒服啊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洗腳啊！哦，舒服到咩咁？捽埋個頭冇得頂啊！一唔一齊啊？我哋龍鳳店啲酒咁出名啊，因為用咗呢啲溪水釀出嚟㗎。你而家整污糟咗啲溪水，我以後攞咩嚟釀酒啊？佢真係唔知喎，你錯講嘅話，都唔整都污咗咯。你去過第二條溪攞水啦？唔得，只有呢條溪嘅水至夠清。係？唔似你呢排喎，你呢輪唔係話逢係見到啲咩唔對路就閃得就閃嘅啦咩？閃乜嘢？朱正咯，我知㗎，你折磨緊佢，特登嘅你，因為你寧願佢係永遠俾你呼呼喝喝嘅冇用鬼，都唔寧願佢就係同你心靈相通嘅晴天歌啊嘛，逃避緊感情，我睇得出啦。我同佢之間根本就冇感情。冇感情冇感情，有愛情啫，更加睇得出啦。你只不過係聽到朱正受傷咋，撲倒去啦，已經失晒魂落晒魄咁，親眼見到靈王受傷啊，你都只不過係咁以皺皺眉頭，我個人幾靜定啊！冇啲咁嘅事。走啦走啦，朱正係最中意出呢招噶啦，都唔面對現實嘅，天生一對啊！你哋我同佢唔同㗎，最起碼我仲有夢想，唔似佢做人做到連夢想都冇。你錯啦，夢想係重要，但唔係唯一。夢想係追求自己心目中最完美嘅事情。有咩事情係完美得過同自己心愛嘅人一齊生活啊？就算俾你嫁到俾靈王，衣食無憂，飛上枝頭，咁又點啊？你呢一世心裏面都會有個遺憾。呢番說話，我唔係以朱正老師嘅身份講，而係以一個俾自己好中意嘅女人飛咗，而又好無奈咁希望佢得到幸福嘅失戀男人嘅身份講㗎。屬下傷及王爺，實在罪該萬死。你哋做得非常好。屬下唔明白，王爺點解要捨身相救太子？我並唔係要攞佢條命，而係要攞佢個心。太子一死，皇帝自然起疑心，到時候佢會對我防範得更嚴。我今次救咗佢，佢而家對我非常之信任。一旦佢登基為王，佢就會完全咁依賴我，江山指日可待。我用一劍嘅劍傷換嚟成個江山社稷，你話咁樣唔係好值得咩？嗯？王爺深謀遠慮，屬下佩服。黃昏真係黃，斜陽真係好斜啊！藍天真係藍，唉，白雲真係好白啊！廢話真係廢。我哋可唔可以講翻啲人講嘅說話？是但啦，同是天涯淪落人。相逢何必曾相識呢？老師啊，係老師，係老師啊，係老師係隻豬啊！係。我咪嚟你揾阿尋開心。我冇啊，係你自己認啫嘛，又唔係我逼你嘅，笑翻下舒服啲嘅。話我豬上仲我打到你豬頭咁啊！你捨得喐手？我係梅龍鎮出咗名青春無敵嘅美少女，老中青俊男殺手，有邊個唔中意我？嗯。咁只因為大家相處嘅時間太短，唔了解啫嘛。老土啲講句啦，係你嘅係你，唔係你嘅唔係你嘅啦，冇去太執着。我同你唔同啊！我同嗰個鳳姐又唔係姊妹，當然冇必要讓佢啦。而且我記得有個光頭仔曾經同我講過，做人要鍥而不捨咁去追求自己嘅夢想，而且最重要嘅就係嗰個追求嘅過程。
就算失敗咗都冇乜所謂，只要唔好有遺憾就得啦。我係唔會放棄嘅。小圓，今日我嘅夢想又邁進咗一步，雖然只係區區嘅一小步，前邊仲有好漫長嘅路。我唔係奢望得到你嘅認同同接受，我只係盡力去做，相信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，因為我曾經為自己喜歡嘅人全心全意咁做過一件事，就算係失敗，我亦都無負。鳳姐，靈王派人送嘢俾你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一定係想你帶住佢嚟出席後日嘅中秋燈會，係咪咧？如果戴喺你身上啊，一定會搶晒風頭啫。不過只要咁樣先襯得起靈王啊！鳳姐，鳳姐，你好似冇咩反應嘅。咁你話我應該有啲乜嘢嘅反應啊？你應該好似我咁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算數啦，我先至唔會好似你咁唔顧身世啊！你個身世我又唔係唔知道，仲顧咩喎？哦，你唔係唔想要靈王啊嘛？亂噏係啊嘛！如果唔係，你點會變得咁猶豫喎？靈王簡直係萬中無一，係鳳姐心目中嘅夫世人選。呢個簡直係上天賜俾鳳姐嚟嘅。誒，如果我唔係跟咗你咁耐日子，我點會搶佢過嚟呀？鳳姐，你唔好放棄呢個咁好嘅機會啊！正所謂千金易得，金龜婿難求喎。鳳姐，你進步咗好多啊！皇叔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都係我唔好。如果今次你可以打贏嘅話，咁樣你嘅自信心就可以恢復。大明嘅江山就有希望。我受呢少少傷，又算得係乜嘢？我一個人嘅力量實在有限，以後仲要皇叔多多指點啊！而家天下大治，殿下應付都有餘。我唯一擔心嘅就係雅賜。我記得當年雅賜犯境，皇叔曾經多次向父皇討兵，但父皇唔應承，後來仲同雅賜簽咗和約。皇兄都係為咗黎民百姓着想，只係雅賜人天性兇殘，唔守信用。咁多年嚟，經過多方研究，我已經好有信心，可以將雅賜大軍一舉殲滅。到時候大明嘅江山就可以無後顧之憂啦。只係可惜，只係可惜，父皇唔委以重任，係咪？皇兄都係為咗微臣嘅安全着想。其實男兒嘅熱血係應該灑喺沙場上，為咗百姓，為咗大明嘅基業，我早就義不容辭。好，我應承皇叔，等我登基之後，一定封你為天下兵馬大元帥，統率三軍，殲滅雅賜。殿下，兵權絕對唔可以咁容易交俾任何人。我頭先只係一時口快。皇叔既然可以捨命相救，唔通我仲要懷疑皇叔嘅忠誠咩？好，不過係姓朱嘅王裔啊！花自飄零，水自流。有陣時，就算你點努力，結果都會付諸流水。
幸福夢想太遙遠啦，起碼對於我晴天嚟講，實在係太遙遠。班馬騮搞咩啊？就嚟開考噶咯喎！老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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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啊？天地元山班啲人呢？話明約好同朱正去打氣噶嘛？計我話嘥氣就真啦。有冇嚟錯地方啊？我睇啊，係揾錯人啊，真。仲有1個月就舉行鄉試，我睇佢哋都唔會嚟嘅。教我點做啊，孔老師。人齊未？人齊未啊？亦休老師啊，你又想做乜嘢啊？如果要我同朱正打氣嘅話，你唔使嘥口水啦，佢係唔會成功噶，唔好浪費大家嘅時間啦。你班人口口聲聲話要讀書，到底知唔知道讀書係為乜嘢？為考試咯。冇錯啊，10年寒窗都係為咗去赴考啫。鄉試、會試、殿試，然後金榜題名啊！好啊，邊個可以話俾我聽？邊本經書、邊章、邊節、邊行、邊頁？話讀書我嚟考試嘅，我即刻俾10兩佢。書中自有黃金屋，10年寒窗無人問，一舉成名天下知。顯分正陽光烈者，莫良於學矣。冇講啊！再講成年人工冇晒。但係讀書係咪真係淨係為咗功名咧？朱正明知自己衰多吉少㗎，但係依然佢去做，點解？因為佢為自己做緊一個夢，唔單止為自己，為我哋每一個人編織緊一個夢。人生得一次嘅啫，青春更加得一次。只有年青人先至有機會、有資格去做一啲有意義嘅傻事。唔通你哋唔想幾廿年之後對住你哋嘅子子孫孫，大大聲聲講一句：你阿爺我啊，曾幾何時做過一件非常之傻但係好有意義嘅事咩？俾機會自己傻一次咁多。朱正唔單止係你哋嘅同學，佢係你哋一生人嘅朋友嚟嘅。人生最寶貴嘅朋友，通常都係喺自己讀緊書嘅時候，識於微時嘅同學。佢需要你哋，佢就等於你哋，因為佢係你哋其中嘅一個嚟㗎。去啦，為佢打氣，為你哋嘅青春打氣啦。去啦。亦休老師啊，唔該你唔好再喺度講埋啲無聊嘢啦，咁係冇用㗎。如果朱正考唔到武狀元啊，你就要離開官自在書院啊！做乜事講佢親啲得唔得啊？你而家咪好想佢水啊？我走有乜所謂啊？你而家點樣做老師㗎？老師教啲學生㗎嘛，咁係老師嚟嘅咩？你灰事，你睇下佢。好，而家我哋宣佈，聽日下晝放學之後，邊個都唔准走，大家一齊留喺度補課。老師，朱正唔見咗，急死人啊！又嚟啦！喂，我又去。走，我又去。行咯。啊，去邊度啊？我哋揾朱正咯，行咯。今屆武科舉考試正式開始。
朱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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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朱正啊！我哋講嗰邊啦。哦，朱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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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朱正，我知你喺上邊，落嚟。呢度冇人啊，你走啦！落嚟啦！幾乎成間書院嘅同學去晒同佢打氣啊！打氣，嘥氣就真啦。我已經盡咗全力㗎啦，但係我都係唔得。我真係盡咗全力㗎啦，但係都係唔得啊！我呢世人注定失敗。人呢，如果真係知道自己嘅極限就好啦。人呢，往往都係喺自己面前畫一條線，然後稱之為極限。去到呢條線面前嘅時候咧，就自動停步，唔再向前走。但係就唔知道自己原來真正嘅實力，往往就喺呢條線嘅後邊，仲有排去，有排去，有排去。線啊，自己畫嘅啫，只有衝過佢，先至可以見到真正嘅人生嘅。而家就係你突破自己，迎接新生嘅時候。如果你連今次你都退縮的話，你呢一世咧玩完。朱正，朱正，朱正，我哋喺金閣寺揾到封寫俾你嘅信，係小月寫俾你㗎，我讀俾你聽啊！如果這次科舉考試你能成功的話，我就會接受你啊！可能你聽唔清楚啊，講多次啦。如果這次你考試成功的話，我就會接受你。最後一句係咩話？我就會接受你。講多次啊！接受你。講多次啦！接受你啊！算啦，走。等陣，我去。咁就啱啦！呢一次你一定會成功㗎，鳳姐一定會中意你㗎。咁嘅大話你都講得出口嘅，係你都練個手字先啦，咁鬼醜樣。點都比你嗰啲咩善人善鬼善情善物好好多啊！得個係嘛？練死你啦！行啦！比賽已經開始咗啦，副院士唔使擔心，呢啲武生個個虎背熊腰，勢均力敵。我睇啊，一定有一番龍爭虎鬥，會拖延到一啲時間嘅。朱靜好快就到，唔使心急，唔使心急。冇錯。劉高鵬勝，第4組比賽開始。大人啊！大人，我係官自在書院嘅副院士孔儒，我哋書院都有一個學生嚟參加武舉人比賽，但係佢今日有啲事未嚟到，大人可唔可以通融一下？係啊，通融一下啦。對唔住，而家係最後一組武生比賽，如果應試武生仲唔出現，只有取消資格。大人，我哋官自在書院係第一次參加武舉人比賽，我哋唔可以輸得不明不白啊！係啊，大人，大人，唔使再講啦，時間已到，我宣布考生朱靜缺席，第4組比賽開始。唔係缺席，係遲到啫。嚟咗啦！
第4組比賽開始。揾做買啊！同人打氣不特止，仲加大注碼買佢輸，打咩氣啊？佢滿面細，我加大注碼佢下場會贏啊！朱正朱正勝。第2回合決賽，邵三川、郭子、劉高鵬、朱正4位比試，勝出嘅2位進入總決賽，比賽開始。邵三川、朱正勝。星源，而家咩時候啊？大約中午啦。誒，鳳姐你快啲啦，靈王喺度等緊你啊！鳳姐，你唔係有咩急事啊嘛？唔係啊，要上車啦。最後決賽，勝出者將成為今日武舉人之首。比賽開始。繼續比賽。葉優，點解你要咁樣嚟呃我？今次我冇呃你，你睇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朱志，算啦，投降啦！
死㗎！如果我就咁投降嘅話，我嘅人生就等於係死咗。冇得佢睇落去，佢呢場戰鬥係為你而打，所以你要擘大眼睇清楚，佢嘅力量係你俾嘅，所以呢個係佢對你感情嘅回報。趙三穿勝，成為今屆武舉人之首。我屋企係武術世家，俾我打敗嘅人多到數唔晒。但係你輸嘅人當中，我唯一佩服嘅人，朱正，你好嘢。朱程雖然輸咗，佢真正為我哋觀自在書院贏咗呢一場比賽。冇錯。估唔到你會嚟。係你話嘅，會好努力咁做好一件事，所以我要嚟睇下係咪真嘅。我盡咗力㗎啦，不過最後我都係輸咗。但係我係受咗傷先至會輸嘅咋。如果有下次，我一定會贏㗎。你有信心？小月啊，呢次係我第一次見到希望，見到幸福。佢哋就喺我身邊咋，離我好近好近。我一伸手就可以捉到佢哋啦。你係晴天定係朱正啊？我係朱正。鳳姐，你會唔會接受我啊？咁要睇你有冇信心啦。其實我哋真係要多謝靈王啊！諗乜嘢，鳳姐？冇乜嘢。呢條路唔係去燈會㗎。唔係啊，呢條係去武舉人會試市場嘅路。市場？勉強自己係一件好痛苦嘅事。我亦曾經愛過，所以我特別明白你而家嘅感受。朱正佢而家好需要你，你心入邊只係得佢，可能係我多事。如果你真係想去燈會嘅話，我可以叫車夫即刻返轉頭。對唔住。其實由你上車嗰一刻，你個心就只係諗住市場。我只不過係帶你個人去啫。靈王佢真係我嘅大恩人。以前我對佢總係有啲保留，
到而家我只知道佢只係一個頂天立地嘅男人，我一定要向佢學習。以前？你喺度講乜嘢啊？我係話以前我聽到俠王呢個名嗰陣，硬係覺得有啲名大於實，到而家我先知道佢係名副其實嘅。而家諗翻起嚟，我真係有啲後悔啊！靈王真係比你好好多啊！吓？都係你唔好啦，破壞我嘅夢想。你唔係後悔啊嘛？你又話對你自己有信心嘅？我保證，我一定會令你幸福噶。好，我唔理啦。總之咧，你以後一定要好好咁努力，就算係考唔到一個狀元啊，都要考一個進士。你是但咩都好啦，總之一定要養到我肥肥白白啊！唔係，我一定唔放過你噶。係咁，你一定會失望啦。吓？你咁都唔應承我？狀元，你嘅要求太過低啦。我向你保證，有朝一日，我一定會騎住白馬帶你離開梅龍鎮，等你飛上枝頭作鳳凰。你喺度整蠱我嘅？你要對我有信心啊！你係認真噶？君子一言，駟馬難追。我向你保證，我一諾千金，你一定要相信我啊！白鴿，我哋兩個已經揾到幸福啦，而家你就去揾你嘅另一半啦。唔捨得啊！一早同你講過啦，嗰陣你唔阻止佢哋，而家後悔都嚟唔切啦。係啊，都已經飛到咁遠啦。唉，其實都冇話捨得唔捨得嘅，要飛走係白鴿嘅決定。不過如果佢唔飛留喺度，我可能會開心嘅，可能啦。點都好啊，我尊重白鴿嘅決定。老師，對唔住，其實啊，我已經翻咗嚟2日㗎啦。頭先喺嗰個會試嘅市場度，你嘅表現我見到啦，好，我亦都明白啦。老師你係特登離開嘅，將我留喺呢度交俾奕優老師嘅係咪？老師真係有先見之明，就憑呢一點，老師你真係應該東山復出啊！就當係為咗寫績，你就勉為其難一次咯。寫績唔會有問題。老師你係應承咯喎？唔係啊，殿下，而家你已經有咗自信心啦，以後就算冇咗我幫忙，你都可以做一個好皇帝。老師，我知道我將來肯定會成為一個以天下為重嘅好皇帝，但係我更需要老師。以老師嘅才幹，退隱田園實在太可惜啦。就當係為咗朝廷，為咗天下蒼生，老師你就再出一分力啦。殿下，咁多年嚟，我雖然係退隱山野，但係我報效國之心未改。只不過報效國家唔一定要喺朝廷㗎，當日我辭官歸里，的確係有壯志未酬嘅感覺。呢度就係當年我用嚟避世嘅地方，已經過咗咁多年，我徹底諗通咗。你話以我一個人當時喺朝廷嘅綿薄之力，會有幾大力量？冇啊！老師，你呢幾年我幾經辛苦，建立咗觀自在書院。喺呢度，我睇到我嗰啲學生好似我嘅孩子一樣，喺呢度學習成長。畢業之後，佢
佢哋會發揮自我理念。唉，遲早有一日，我哋官自在書院、朝廷裏面嗰啲做官嘅，都會係我哋呢度畢業，都係我教出嚟嘅。誒，你諗下，到嗰個時候會有幾大嘅影響力啊？老師，請受學生一拜。老臣生受不起。老師，我呢一拜唔係為自己，而係為天下嘅百姓。我代佢哋多謝你。好，好，你而家係名副其實百姓喜歡嘅太子，社稷交喺你手上，我放心。誒，老師啊，我唔單止係一個以百姓為重嘅好太子，我啊仲係官自在書院嘅好學生。我一定會聽從老師嘅教誨，做一個以天下為重嘅好皇帝。好，好啊！應上書，係我。老臣唔知寧王親自駕到，有失遠迎，怠慢不周，請寧王恕罪。你係咪永遠同我咁客氣㗎？寧王今次係為太子而嚟？我只係路過呢度。哦，係啦。今次運遊有咩收穫？寧王似乎對老臣嘅行蹤有興趣。我只係多口隨便問下你啫。只不過係隨便去外面散下心，順便收集啲資料，完成皇上交俾我嘅編撰元史綱領。啊，冇錯冇錯。當年應上書辭官嘅時候，皇上曾多番挽留，但係你去意已決，皇上就將編撰元史綱領一職交託俾你。諗一諗，已經10幾年啦，唔知你完成咗未？差唔多啦。而家仲剩翻最後一篇，然後就係一啲校對工作。皇上最近多病，編撰元史綱領係個美妙嘅心頭，希望你早日完成。放心，老臣定當克盡全力。太子而家點啊？太子奕休同黃班學生喺金閣寺度玩得好開心。主子，太子而家已經恢復信心咯。朱厚照不足為患，無論佢係有點樣嘅朱厚照都好，佢都同我相差太遠。更何況佢而家非常信任我，佢只不過我手上一粒棋子，任我擺佈。咁應墨林呢？佢明明前晚已經翻咗嚟，但係居然冇向王爺你請安，分明就係冇將王爺放在眼內。應墨林呢個人唔可以睇小。3年前我嚟到呢度就係為咗揾佢做我幕僚，估唔到佢一口拒絕我。睇嚟佢係睇得出我野心。使唔使剷除佢呢？唔使啦，佢太過迂腐，有啲無聊嘅浪漫主義，難成大器，不足為患。係。過2日我帶朱厚照翻京城，翠花同密探同一齊翻去，你留喺呢度監視無憂，有咩消息馬上通知我。係。好嘢喎！咁快脆就復原啦，僆仔真係僆仔啊！我啊，而家同你係不分勝負，等陣我一定會贏你。遲啲你係超老師厲害啊，來日方長嘅僆仔。哎呀，同你講下笑啫嘛，我有一件事求你啊。講啦，我要走啦，我要翻去京城，我將鳳姐交俾你照顧。咁冒險嘅事你都做得出？我哋自己有信心，對鳳姐一樣有信心。咁你真係送羊入虎口嘅啲僆仔。我話你聽啊，你咁掂佢一下，我就將你當波踢。講笑啫，我已經有愛人㗎啦。南宮月子啊，僆仔。
我最初見到你嘅時候真係唔係好欣賞你㗎，後嚟先覺得你唔錯，仲有種莫名嘅親切感啊！老實講啊，朱正，你係咩人嚟㗎？遲早你會知㗎啦。一日為師，終身為師啊！咁囂，要食波餅啊，僆仔！哎呀！冇啊！哎呀！冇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院士、副院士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我走啦。保重。朱正，你係書院嘅好學生，可惜。好，等你辦完家事，書院希望你再翻嚟讀書。幾個老師，有。我真係唔捨得走啊！睇得出啦。走啦，走你要走嘅路。前面嘅路可能好難行，但係冇回頭，唔使驚，大踏步向前走。人生本來就係一條冇得回頭嘅不歸路。早去早回啊！哦，我係幫佢講嘅。你夢想成真，你會嫁俾世界上一個最有前途嘅人。你究竟係邊個？斷估都應該係啲非富則貴嘅人嚟嘅。如果唔係，靈王唔會對佢咁照顧，仲捨身相救啊，大佬。算啦，唔講就算。反正佢係咩人都冇乜所謂。總之係我學生咪夠。咪係咯。怎麼都不想知，只想要有你。若是能有你，更加了不起。怎麼都不想知，只知道要你。